有金牌司儀之稱嘅阿 Bob 林盛斌係圈中公認嘅好老公兼好爸爸。轉眼間阿 Bob 嘅大女林菲兒菲菲已經16歲啦，生得亭亭玉立。最近阿 Bob 就喺社交平台度分享咗佢哋兩父女入戲院睇戲嘅相，相入面可以見到菲菲一身時下年輕人最中意嘅打扮，擺出可愛嘅 pose， 散發住一股少女味。唔少網民都大讚菲菲越大越靚女，甚至有網民仲留言話好靚女，好似觀音啊！